嗱，practice makes perfect 咧係 only under the assumption that 你係有足夠嘅知識，然後你透過你去 practice 令到你嗰個技能係越嚟越純熟。但係如果你嗰樣嘢你係冇嗰個知識咧，你 practice 係冇用㗎。正如咁嘛，有時我哋話有啲人咧係好自信地犯錯㗎。你有自信同你係有能力係兩樣嘢咯。而好多時候你冇自信係因為你知道自己冇能力。呢個 get 唔 get 啊？你 get 到呢樣嘢咧，你就會明白好多時候啲人咧嗌人哋你俾啲自信自己嚟踏出一步去識下男仔、識下女仔，踏出一步去做啲乜乜乜。呢啲其實係一啲空口講白話冇乜用嘅 advice 嚟㗎。如果佢本身嘅條件係好唔達標嘅咧，你嗌佢勇敢啲去 apply 嗰份 job，勇敢啲去識多啲人咧，係幫唔到嘅。你反而係應該幫佢睇下佢點樣去 enhance 個 package 啊嘛，係咪？各方面都係咯。所以咧我成日見到啲人話咧同人 social 好驚講錯嘢。點解你會好驚講錯嘢？係因為好多時候其實你唔知自己係咩位置，你唔知人哋咩位置，你唔知道今日我哋呢班係咩人，點解要坐喺度做乜嘢，自己想要乜嘢，人哋想要乜嘢，你全部嘢你都唔知嘅，你咪會講錯嘢咯。因為你唔知班人做緊乜啊，你唔知自己做緊乜啊嘛，係咪啊？點解有啲人唔中意同人 social， 有啲人點解唔中意上台講嘢？係因為佢唔叻咯，係因為佢唔知佢點做咯。正如啫嘛，你嗰啲影帝嗰啲咧，你落金像獎嘅時候，你唔會唔中意做戲嘅。